嗯，係啦，thank you，好，我哋做個禱告開始先。上天父，多謝你俾我哋能夠有呢個嘅時間，我哋聚埋一齊學習你嘅話語，求主喺裏邊嘅話安靜我哋嘅心，俾我哋喺裏邊能夠聽到主你嘅話語，亦都俾我哋學習嗰陣時候打開我哋嘅心裏邊嘅眼睛，打開我哋嘅耳朵，當神你嘅話語要向我哋說話嗰陣時候，俾我哋可以好做精會神嘅去明白你嘅話語，同埋最重要嘅就係聖靈去幫助我哋明白。今日我哋會講四個課題，四個維度，都係一個可能對好多嘅學員嚟講都係第一次聽嘅。都係可能較艱辛嘅，但係不用害怕，因為主你嘅靈會親自幫助我哋，求主幫助我哋。我哋今日加油上係奉靠主耶穌嘅名求，阿門。係咪？好嘅，弟兄姊妹有幾多個人係聽過呢一個嘅四個唯獨嘅基要真理喺裏邊啊？唯獨信心、唯獨恩典、唯獨聖經、唯獨基督呢四個，有幾多個人係已經聽過㗎啦？喺裏邊個啊？聽過嘅係啦嗱 Gary 啊，就係一定聽過啦。你哋明嘅話，有幾多人係未聽過噶？你平日舉舉手啊！你明嘅話，俾個大家睇。哦，好多人都未聽，哦，好多人都未聽過啊！咁我真係要講快啲，同埋講簡單啲，又講慢啲喺裏邊嘅話。咁你哋就可以跟住。好，等我打翻開你本書先啦。單數頁你哋係冇嘅。咁今日講呢一個，OK。咁起碼你應該有第二章嘅基要真理嘅第一頁，有嗰個蝴蝶啱唔啱啊？嗯，啱。有。碟嗰樣啱嘅。好，咁我就從嗰度開始講起先啦。咁等我播個 slide 出嚟 share 先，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個 slides 啦。睇下先，Where's my slide？Slide 喺這裡。OK，唔係第三啊，第二，邁向成長真理第二呢個熟悉。好，睇到我嘅 slide 係咪啊？大家即係睇到睇到。嗰個睇到嘅得係啦。咁咧就好嚟呢一頁呢邊啊。咁嗱呢頁咧就係對應翻嗰個transformation 英文就係一個轉化呢個字同埋應用嘅話。咁首先我哋要講就係呢個基要真理裏邊嘅話咧，我哋好強調嘅咧就係生命嘅轉化。咁有一節經文咧，大家係一定會有聽過噶啦，就係羅馬書嘅12章2節，鼓勵弟兄姊妹咧，如果你哋自己聖經啦，或者你哋想點樣寫低呢段金句呢？同埋你哋本書嗰度應該係有呢一段經文嘅，係啦，就喺蝴蝶下邊嗰句對，你可以揾支黃色嘅筆 highlighter，或者揾你自己嘅字咧打粒星。呢段就係我要背嘅金句，咁我哋一齊嚟讀一讀呢句經文好唔好啊？就係一二三下，不要不要效法效法這這個個世世界，界，只只要要心心意意更新而更新而變化，變化。叫叫你你們們察驗驗何何為為上上帝上帝的旨意，善良、係啦，順全何愛喜可喜悅悅的之旨意，意，係啦生命。，thank you，好啦，好好嘅，哇，我個有人打電話入嚟我哋個 group 裏邊咧，裏邊嘅話，有人話幫我可以接咗佢噶嘛，唔使喺度響喺裏邊嘅話，等我都跳咗出嚟先，等我一陣啊，exit 咗呢個，好 and 得嘅 accept。 ，OK。係用 Zoom 咧弟兄姊妹裏面噶好，咁我繼續啦吓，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以心意更新而化。嗱，咁呢度裏邊咧就有第二部分就係叫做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嗱，我將佢變咗做紅色字吓，咁可能大家會睇得好啲係啦，紅色字啦或者黃色字啦，嗯，黃色字可能更加好啲添，有紅黃地呢個係。咩叫更新而變化？嗱，第一個就好簡單啫，唔好效法呢個世界。世界就我哋今日居住咗呢個呢邊噶，我哋在地嘅呢個世界，心意更新係咩意思啊？大家覺得我哋基督徒嘅生命心意要更新而變化，最簡單係咩意思啊？邊個都講得噶啦，你哋可以開咪咁，跟住就即刻講噶嘛，唔使等啊！你明唔明啊？心意更新而變愛上帝的命或者我問下 Kenny 啦，Kenny 喺呢邊，你覺得心意更新而變化係關於乜嘢咧？啊，點樣變化法啊？變化你要越嚟呢個世俗化，
係啦，遠離呢個世俗化。繼好，續化就更新你去基督化。基督嘅化，哎呀，太好啦，啱啱你講得好好啊。Angela 咧有冇補充啊？變化啊呢邊㗎，我問啲問題好簡單嘅，應該個個一定有答到嘅。係啦，都係基督化啦。基督化啦，係啦，所以大家都已經捉到個重點，個重點係咩啊？就係要同舊時嘅生命點樣啊？一唔一樣啊？唔一唔一樣，樣。唔一樣，啱啦。所以喺你哋嗰本書仔度咧，就見唔見到有條毛毛蟲同埋蝴蝶個分別啊？見唔見到毛毛蟲同埋蝴蝶啊？喺你哋變化第12頁嗰度，應該有第12頁係嘛？有啫，應該係嗯有係。毛毛蟲變蝴蝶就係一種變化啦。毛毛蟲係點樣生活㗎？用腳啊，定係用翼㗎？用腳啦，係用腳用腳嘅。蝴蝶咧係用腳啊，定係用個翅膀㗎？蝴蝶係用翅膀飛啊，嘅，係啦，飛嘅。蝴蝶係食咩㗎？蝴蝶食花蕊啊，花係啊，花蕊啦，佢會帶啲花粉啦，會用花啦。毛毛蟲食咩㗎？葉，食葉嘅，係啦，所以係兩種完全唔同嘅生物，你可以咁講嘅喎。但係佢係點樣啊？蝴蝶係由毛毛蟲進化而嚟嘅，所以心意更新而變化，就係攞呢一個字個意思就係你要改變，英文就係 transform。其實嗰個字嘅原因都係咁樣嚟嘅，就係我哋嘅生命由原本有我哋人嗰個舊嗰個生命，就係貪愛世界嘅生命，中意舒服嘅嘢啦，中意享樂嘅嘢啦，中意有啲人直情係中意犯罪嘅啦，係一啲過去我哋正正為自己而過嘅生活嚟嘅。咁呢個係唔好嘅，唔合神嘅心意嘅。所以第二段就係叫你哋點樣察驗何為上帝嘅良善，做得最簡單啲話，上帝可喜悅嘅旨意，就係咁嘅意思啦。就係我哋唔再要去諗我哋自己嘅點樣過我哋嘅生活啊，成日諗住去邊一度嘆，成日諗住邊一度去旅行，成日諗住去邊一度去玩。呢個唔係唔重要，我哋都需要有休息嘅，我哋都需要有去旅行嘅。但係最重要係咩啊？上帝嘅旨意，因為上帝有佢嘅旨意喺我哋嘅身上邊，咁我哋就點啊？心意有更新而變化啦。所以咧，我哋基督徒咧就會有呢一個生命轉化，就係呢一樣嘢。嗱，好簡單問，我哋叫基督徒啦，係咪啊？即係信咗耶穌嘅話，基督徒個生命裏邊或者個心裏邊應該有咩噶？有邊個啊？耶穌咯，耶穌。有基督啊嘛，有耶穌有基督先可以叫做基督徒，啱唔啱？嗯如果冇耶穌冇基督徒，咁仲係唔係徒咧？嗯冇基督得翻個徒字，得唔得啊？唔得啦，明係啊，可以啊。我又俾多個例子，如果你出去出邊叫碗雲吞麵，但係碗雲吞麵冇雲吞嘅，可唔可以叫雲吞麵啊？嗯可以。唔可以，係啦。所以基督徒裏邊嘅生命就一定要有基督。所以當我哋有基督咧，就心意更新有變化啦。可唔可以啊？呢度第一點停喺呢一度先，得唔得？嗯可以啊。咁我睇啦。所以話點解生命要有改變？佢點樣改變？點解有啲罪大惡極嘅人身上可以睇到咁大嘅改變？你估下個原因係點解？點解人哇有咁大嘅改變嘅？有條蟲可以變到蝴蝶，有一個以前係壞嘅人，而家變到一個好嘅人。好嘅人係指咩啊？唔係話佢淨係做一個好人喎，喺個生命上邊你見到有耶穌嘅呢個人。咩嘢造成呢個改變啊？係邊個造成呢個改變啊？答案就係有邊個啊？有耶穌係有耶穌，係啦，呢個就係我簡單啲講啊，就係有新嘅身份。當我哋有呢個新嘅身份嘅時候呢，我哋就能夠有基督徒嘅生命啦。我哋有經歷過神嘅愛，同埋我哋同人去分享神嘅愛嗰時候呢，我哋嘅生命一樣能夠得到呢個改變。所以我呢度呢，就簡單啲答就係，如果我哋嘅生命裏邊有耶穌，有新嘅身份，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呢度係另外一個金句啦，我哋就能夠生命上面有改變啦。好噶啦，咁我呢度呢就會快啲將呢幾張 slide 就過咗先。
寫啲頁，就講呢四個嘅維度，因為呢四個維度咧會用我哋嘅時間比較多少少喺裏邊講。好，第一個，哇，呢個好花喺裏邊個呢個字啦，係啦，唯獨信心 （faith alone）。人得救，單單係憑着我哋嘅信心嘅。咁你哋嗰本書仔咧，就應該你哋話你哋係睇到雙數係啦。咁你哋應該雙數第24頁咧，就睇到有四個嘅基要真理係咩含義，跟住有個少少嘅圖表仔寫住基要真理含義，見唔見到啊？喺你哋嗰本書仔度第24頁。見到睇到啦，係啦，咁啊，所以咧，你如果想提早做功課咧，未做或者你又想做咧，咁你又可以喺呢度咧呢一張嘅裏邊咧就可以抄過去，或者咧個答案其實都係寫咗喺你哋本書嘅第12頁。都係一樣嘅，12頁嗰個嘅答案同埋呢個嘅答案都係一樣嘅。咁呢個答案就係可以擺落去啦。咁啊，俾你哋抄嘅。有時抄咧個好處就係加深我哋個記憶，係咪？好好事嚟嘅。唯獨信心個意思就係人得救係單單憑着信心。難唔難啊？呢樣嘢唔難，唔難，係啦。咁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乜嘢係信心咧？話難唔難，話易唔易，係咪？咩係信心啊？大家，我哋咩時候會有信啊？簡單啲講啦，咩嘢係信心啊？相信佢係真嘅咯，係嘛？真嘅啦，我發覺咗個巧妙啊！原來我嗰個 slide 都係冇單數得雙數嘅啫，所以我就覺得奇，點解我睇啲字有啲頭尾好似唔見咗咁嘅？係啊，原來我嗰個 PDF 都係淨得單數，個雙數唔見咗嘅，所以你哋印出嚟都係淨係得單數。我哋遲啲翻去印翻個雙數頁喺裏邊嘅話，等我提醒下湯長老先，我都 catch 唔到呢個，你哋好叻啊，竟然 catch 到呢個。好，咁就再翻嚟我哋呢度講噶啦。信心係點樣啊？所以我哋而家睇嘅嘢全部都一樣啊！裏邊嘅話，教上帝賜給我哋啲信心。啱。仲有咧？唔係靠行為，唔係靠行為，唔係靠功德，係啦。唔係好似嗰啲信嗰啲拜拜嗰啲咧，係啦，係靠行為、靠功德，靠功德係就唔係嗰啲咯，唔係嗰啲係。我簡單講樣嘢咧，信心就係我哋要將我哋所相信嗰樣嘢去擺落去。一句好好嘅金句就係希伯來書嘅11章1節，信就是所望之事嘅實體，是未見之事嘅確據。呢句聽落去係其實對中文嚟講係有啲唔係咁容易明白，唔係咁容易明嘅。信就是所望之事嘅實體，是未見之事嘅確據。即係話俾你聽，你所相信嘅呢樣嘢咧，其實你未見到㗎噃，得唔得？明唔明白啊？明白。我問你好簡單啦，我今日如果喺你面前，喺個熒光幕面前，你見到我啦，咁啊，我係阿輝啦，你見到我啦，你相唔相信我喺度啊？見到你，梗係相信你。相信啦，你喺度。啱啦，見到你講得好啱。你見到我，你就梗係相信我喺呢一度啦，啱唔啱？嗱，呢個就係你見到咯喎。如果我而家咁樣咧，我仲喺咩你哋面前啊？你信唔信我仲同你哋喺埋一齊啊？唔信，唔信，我走咗啦。而家係咪仲係阿輝喺你哋面前啊？唔喺度。我真係唔喺度，我同佢哋講緊嘢噶噃。喺度，聲喺度咯。聽喺度，但係人睇唔到。聲喺度，人喺度，咁你仲信唔信我喺度啊？信啦，你喺度聽到你把聲啦嘛。如果我連把聲都冇咧，淨係得啲文字咧，聖靈應該都會信你，有啲文字喺度，你寫咗。係啦，我寫嘅喺度，所以而家你明唔明白嗰個信
嘅意思係咩啊？信就係你相信嗰樣嘢係嗰個實體係乜嘢，你見唔到嘅好多時候喺裏邊噶，但係你見唔到裏邊嘅，你憑住咩啊？你能夠驗證到嘅嘢，知道頭先你聽過把聲，哦係喎，呢個係阿輝把聲喎，哦佢寫嘅嘢係阿輝所要表達，今日要帶呢一堂嘅喎，所以我相信而家帶緊我哋呢個呢係輝傳道帶緊我裏邊，但係喺個熒幕裏邊你係見唔到我嘅。但係你相信我仍然喺度，我哋信上帝一樣。我哋能唔能夠直接見到上帝呢？見唔到喎。但係你相唔相信有上帝啊？相信，因為有聖經話俾我哋知道，上帝係存在嘅。我哋咪直接聽到上帝同我哋講嘢，嗡嗡嗡嗡嗡，問我係上帝，你而家就要聽我講嘢。有冇人有咁嘅經歷啊？唔好。應該冇人有咁嘅經歷咧，話啫。咁究竟上帝同你講中文啦，定同你講英文咧，定同你講台山話咧？嗱，冇人有咁嘅經歷嘅。但係我哋有冇清楚知道上帝有同我哋喺我哋嘅心裏邊同我哋祈禱嗰陣同我哋對話嘅經歷啊？有冇人有啊？有。Gary 張你有冇啊？神同你講嘢喺個心裏邊有，舉手啊！你咪有。所以神同我哋傾偈，同我哋講嘢，唔係真係有一把聲。但係我哋能夠透過聖靈感受到，我哋讀聖經，我哋就能夠知道有神嘅存在。但係我哋冇親眼見過神，因為如果當我哋真係見到嗰陣時候呢，仲需唔需要信心啊？唔需要。我再講多一個信心嘅例子，比喻俾大家，咁你會明白多啲咩叫信心呢樣嘢啊？當你每一日行出你自己屋企個門口，你一打開道門啊，行出去嘅第一步，你會唔會望下個地下係咪實嘅先啊？梗係啦，會望，但係會唔會望噶？大部分人都唔會望嘅。其實你打開道門，你行出去啦，你會唔會諗下打開門口突然之間呢係咪個窿噶？唔會有人咁噶嘛，可能你要望下有冇一個有冇多一級啫，咁啊你留意啲嘅。但係多數人你打開道門，第一步行出去嘅話，你就踏出去噶啦。點解呢？因為你相信。係啦，你相信你踏出嗰步，嗰個地下係點樣噶？係實地嚟噶嘛？呢個就係信心啦。所以當我哋信靠神嗰時候呢，我哋縱然睇唔見，但係我哋就有一種信心係擺落去神度，知道神係真實嘅。咁呢個就好重要啦。嗱，咁點解我哋會知道神好真實又好重要呢？咩嘢叫做迷信呢？嗱，我又 share 翻我哋個 screen 翻住先，我係咪仲喺 share 緊 screen 啊？係仲喺 share 緊 screen，應該係我快 share 先。咁咩係信心啊？睇應該係咩係信心嘅對象喺裏邊講？信心嘅對象，咩係迷信？係肯講到咩係迷信？何為迷信呢？如果信心係我哋相信神有嘅信，咁呢個嘅迷信係代表乜嘢？有冇可以話俾我知迷信係點樣嘅？信係即係未必係好真實呢啲，未必好真實，係咪啊？啊，仲有咧，其實迷信就係一樣嘢咧，嗰個對象唔可靠。我哋相信神係真嘅，因為我哋知道呢位神係真嘅。嗱，我同一樣嘢去俾裏邊講。我而家話俾你聽，你聽日呢，如果大家一齊出唐人包，咁你呢就會見到有一隻金色嘅馬，咁你拜下呢隻馬嘅話呢，你就今年就會財源廣進噶啦。咁嗰隻金色嘅馬呢，就係邊個騎過嘅呢？就係呂布騎過嘅。咁嗰隻馬呢，就係叫做即係汗血寶馬啦，喺裏邊嘅話。咁你聽日會唔會聽我講完之後就出去唐人埠度揾呢隻汗血寶馬呢？有幾多人會去啊？聽完我講之後，去嘅會舉手。有冇人話唔去嘅？唔去嘅大聲啲講吧，唔去啊！唔去，點解啊？冇理由，冇真實啦，應該唔會。唔係真神，係迷信。係啦，因為點啊？我順口講嘅啫嘛，啱唔啱啊？係啊，從來冇呢樣嘢嘅。但係你要明白，今日有幾多嘅世界上嘅人就係相信一個唔係真嘅神，多唔多啊？好多，好多。有幾多人去拜齊天大聖？
咁啊多唔多啊？有冇人聽過啊？有冇人聽過拜齊天大聖啊？冇去過點知道？有冇人聽過拜呢啲嘅媽祖啊？台灣人好興噶啦，喺呢邊嘅話係咪啊？嗱，媽祖啊，即係其實皇后娘娘啦，喺呢邊嘅話仲有冇人聽過去拜呢啲嘅土地公啊？應該呢啲好常見啦，喺餐館裏邊嘅話，多唔多啊？有冇人拜過土地啊？喺舊時嘅話，土地公係做乜嘅咧？其實喺門口，係啦，睇門口嘅喺裏邊嘅話好似喺越南有拜過。係啊，就有拜過，有就土地公咧。其實簡單講咧，就係地方政治官，就係管理門口嗰塊地。咁你討好佢嘅話咧，咁啊你有着數啦。有冇人拜過灶君啊？有。灶君拜咩？管乜㗎？食嘢啦，食物啦，廚房咯。管廚房嘅係啦。咁你唔想灶君去督你背脊嘅話，咁啊點樣去封住灶君把口咧？用糖。係啦，用糖啊！你哋好叻喎，個個都知喎。點解我哋會有啲咁嘅傳統喺裏邊嘅？我哋又識㗎喎，但係我哋信唔信㗎？迷信啊，迷信，以前迷信，以前就迷信啦。所以迷信同埋真正嘅信心擺喺神度，睇唔睇到個分別啊？有好大分別。個最大分別係乜嘢？因為我哋個神係真神嚟噶嘛，我哋個神係信實係公義噶嘛。啱啦，嗰個信就係咩咧？我哋所相信嘅呢位真神咧係真實嘅，而灶君、土地公、如來佛祖呢個嘅孫悟空，全部都係咩啊？唔係真嘅神喺裏邊嘅話，灶君嗰啲更加係可以話係一種民間裏邊嘅迷信，以為人可以揾啲糖去黏住灶君個口，就唔會去玉皇大帝來打小報告。即係呢個完全係一個好迷信嘅信仰嚟嘅裏邊嘅。所以當我哋有呢個信心係擺喺神嗰陣時候咧，我哋就要點啊？將呢個信擺落去，我哋要放入嗰個嘅對象就係耶穌身上。咁我哋如果14頁嗰度咧就有一隻船啦。個船佢嗰度講係咩啊？我哋每一個人做咩嘢都要信心嘅，就好似搭船過海一樣。有個人話想過海，但係佢又好怕隻船，因為佢唔相信隻船可以將佢帶過海嘅對面，所以佢就停留喺原地度，永遠都冇辦法得救，亦都冇辦法借住呢一隻船去到彼岸。所以呢個信嘅意思就係咩呢？我哋要相信耶穌，耶穌就係呢位神，就係呢個嘅中保，我哋叫做，我哋冇人能夠直接去到神嘅面前，唯有透過耶穌，因為耶穌就帶着咩呢？一個嘅恩典赦免我哋所有嘅罪，因為佢替我哋嘅罪釘喺十字架上邊。所以靠住耶穌呢，我哋就好似隻船咁，可以去到神嘅面前。所以隻船嗰個嘅比喻就係咁嘅意思啦。所以唯獨信心，今日講咗咁多啦。第一個唯獨，明唔明白？唯獨信心嗰個信心係指乜嘢？講咗呢啲啦，而家我哋做一個少少嘅複習。呢個唯獨信心，翻嚟第一點先啦。我撳唔到添，等我用呢邊撳，係啦。呢個唯獨信心係關於乜嘢啊？而家翻嚟嘅話，去翻呢一點裏面講。單單憑着信心，單單憑着信心，而呢個信心嘅對象就係去咩啊？耶穌基督，耶穌基督係。你哋，我想問你哋仲睇唔睇到我個 screen 㗎？其實而家睇到係咪係喺邊一頁啊？係咪喺唯獨信心嗰頁啊？係唯獨信心嗰頁。我頭先喐過，你哋有冇見到係喐過嘅？你喐過嘅？我有喐過嘅係咪？因為而家係啦，頭先好得意，佢嗰度寫咗 not sharing，唔緊要喺裏邊嘅。好得唯獨信心，咁唯獨信心呢一點我就暫時停喺呢度先啦。咁我就講下一點，就係唯獨恩典。因為今日有4個唯獨咧，所以我快啲啦。咁啊，等大家可以最少有機會聽一次先。咁咧有問題咧就隨時停，跟住就問，咁就會個印象會深刻啲嘅。唯獨恩典，咁啊呢一個嘅意思就係人得救全部都係靠上帝嘅恩典。恩典係乜嘢啊？大家知唔知道咩係恩典啊？何謂恩典啊？
你哋點樣睇恩典啊？用個吓禮物啦，係啦，就係禮物啦，太好啦！呢個就係最好嘅答案，一份禮物嚟嘅，一份咩嘅禮物啊？大家諗下，一份咩禮物永啊？生嘅，永生嘅禮物，從邊度而嚟啊？呢份禮物從耶穌而嚟啦，係啦，從上帝而嚟嘅呢份禮物就係好啦。咁啊，呢度就有一個嘅答案俾大家去講關於恩典係咩？咩係恩典？有一段嘅經文，羅馬書嘅4章4至5節，作工得工價不算恩典，乃是該得的。你哋翻工，老細出糧俾你，呢個係咪恩典啊？唔係，點解唔係啊？我做工嘅工做價工係啦，你做工有工價，係因為我有付出啊嘛，咁梗係唔係恩典啦？唯有不做工嘅，就係信稱罪人為義嘅上帝，佢嘅信就信為義啦。就係我哋如果冇做工，你老細照出糧俾你喎，唔係你啲vacation hour 喎，唔係你啲假喎，係你冇翻工，你做唔到嘢，你個老細因為體恤你。知你病咗，知你冇辦法翻工，照樣出一個糧俾你，咁呢個就係咩啊？恩典，真係恩典，得唔得啊？容唔容易明白下呢樣嘢啦？哇就係我哋唔係做啲乜嘢嘢，但係神看我哋咩啊？相信佢，相信耶穌基督，佢就算我哋為義。義嘅意思即係無罪咁解，即係本來我哋係一班有罪嘅人，但係上帝就因為我哋相信耶穌，就看我哋為義人，呢個就係恩典啊！咁呢個恩典大唔大啊？對神喺我哋望神裏邊嘅話，大唔大呢個恩典啊？即係大啦，梗係大啦，係咪啊？你做嘅有俾你啊，唔使做有俾你喎，係咪啊？嗱，我又俾多個例子大家喺裏邊講，久唔久咧，你就會聽到有總統就會有呢個特赦嘅，知唔知咩叫特赦啊？知道係啦，就係一啲人本來坐監有一個嘅刑期嘅，有徒刑期喺裏邊嘅，一個恩典特赦喺裏邊啩。特赦嘅意思就即係點啊？呢個犯人就可以點啊？釋放，釋放，無罪釋放，無罪釋放，或者將佢嘅刑期就而家唔需要再坐啦，就放出嚟。呢個就係恩典。我哋本來作為一個罪人，我哋本身應該得到嘅刑罰係咩刑罰啊？死本來死係啊，仲有乜嘢啊？我哋可唔可以同神喺埋一齊啊？本來唔可以，唔可以，我哋本來係應該有一個嘅刑罰嘅，好似頭先所講話，我哋本來喺個監牢裏邊，我哋將來第日係唔能夠見神嘅面，但係就係因為有呢個嘅恩典，相信耶穌基督啩，神就點啊？特赦，你可以用特赦，但係呢個特赦係透過邊個呢？透過耶穌，同埋透過我哋嘅信，所以我哋嘅信呢，就喺呢一度呢，就成為一個嘅恩典喺裏邊嘅話，咁啊恩典呢，有分為兩種嘅，咁啊兩種恩典係咩呢？咁啊呢個要講一講啦。普遍恩典同埋特殊恩典，咁我哋頭先講嗰個福音啦、救贖啦、赦罪啦、永生嘅福分啦，呢啲呢係特殊嘅恩典，出死入生嘅。咁普遍嘅恩典就係指啲咩？英文叫做 common grace，就係今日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上邊嘅話，無論我哋信唔信耶穌，一樣都有陽光，一樣都有雨水，一樣都有空氣。呢個就係普通嘅恩典，神都會照顧惡人，亦都照顧好人。呢個係神俾世人嘅恩典。但係特殊嘅恩典呢，就係講到我哋嘅罪能夠得赦免，特別係講到罪。咁所以呢一點呢，就要特別提出嚟，亦都好重要嘅。喺呢度又停一停，大家有冇問題啊？關於普遍恩典同埋特殊恩典裏邊嘅話，得唔得啊？OK，可以嘅，係咪啊？有冇好唔明白難明嘅地方？冇，係啦。咁樣咧，呢個特殊恩典咧，又要講講佢嗰個嘅特別關係，同埋我哋嘅洗禮啦，喺裏邊嘅話。咁呢個嘅恩典咧，呢一張 slide 咧，可能我要講多少少啊，喺裏邊嘅話，即係呢張圖裏邊嘅話，呢個恩典係透過邊個咧？就係透過耶穌基督成就
就嘅救贖啦。咁有冇人話俾我知耶穌基督點樣成就呢個救贖啊？透過乜嘢啊？釘十字架。係啦，呢度有個圖啦，就係釘十字架啦，偷十字架嚟完成呢個嘅恩典。咁又另外一樣嘢咧，會堅固我哋嘅信心喎。有兩樣嘢係堅固我哋嘅信心喎。咁呢兩樣嘢係乜嘢啊？洗禮同埋洗禮同埋聖餐禮。嗱，呢度咧就有一個中文字咧，就可能你哋會難解啲嘅，即係叫施恩嘅工具喺裏邊嘅話，咁我略略解釋啦，你哋盡量記住啦。英文就叫做 means of grace， 就係一個嘅途徑。其實工具翻譯都有少少唔係咁準確噶，係施恩嘅途徑，就係神透過水同埋聖餐裏邊嘅餅同埋嗰啲酒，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嘅媒介啊！我哋叫做就係你見得到、摸得到嘅嘢，就係水。聖餐裏面嘅餅係即係有呢個嘅無酵餅啦，即係一塊塊嘅餅啦，實物體嚟嘅。仲有呢個嘅酒，你提醒我哋話俾我知道咩呢？耶穌基督為我哋嘅罪釘死。所以當我哋領受聖餐嘅時候咧，就話俾我哋知，我哋嘅罪得赦免。當我哋受洗禮嗰陣時候，神就藉着佢嘅話語同埋水，將我哋嘅罪洗淨，藉着我哋嘅信心，得唔得？嗱，所以我再講多次啊，呢個要大家記喺裏邊嘅話，施恩嘅工具就係藉着一個嘅 means 係一個嘅途徑啊，工具就係一個途徑。有啲咩咧？係實質嘅嘢嚟嘅，就係有水，有聖餐裏邊嘅餅，有聖餐裏邊嘅酒。咁呢三樣嘢咧，就代表聖禮啊、聖餐禮同埋洗禮。喺洗禮裏邊嘅話咧，神就會藉着佢嘅話語同埋我哋認信嘅信心，然之後透過水嘅洗禮，將我哋嘅罪洗去。當我哋領受聖餐嗰個時候咧，神藉着佢嘅話語，跟住就藉着餅同埋杯設立聖餐。當我哋領受餅同埋杯，即係呢個嘅葡萄酒嘅時候咧，我哋吃喝嗰陣時候咧，就係同領耶穌基督嘅身體同埋寶血，亦都係洗去我哋嘅罪嘅。咁呢個就係堅固我哋嘅信心喺裏邊。大家呢度有冇問題啦？呢度呢個真係要停一停啦，因為呢個係比較關於到我哋好基要嘅神學，喺我哋嘅路德宗裏面所講嘅洗禮同埋聖餐禮。有冇人係第一次聽過呢一個嘅關於聖餐禮同埋洗禮啊？係咪有冇好多人？有冇多人係第一次聽啊？舉舉手啊！如果第一次聽，我睇你哋個樣先啊。但係好，有冇問題啊？關於呢一個聖餐禮喺裏邊啊？呢個係一個比較我哋重要嘅信仰基礎嘅概念之一嚟嘅，即係我又唔想唔講，但係我又唔想講得太深，你哋就會即係跟唔切喺裏邊嘅話，有問題嘅可以講一講俾我知喺裏邊嘅，或者邊一點裏邊大家可以我想可以再講得清楚啲喺裏邊啦。問下 Kenny 啊，Kenny，你覺得頭先我講完嗰度，你明唔明白我想講，或者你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因為你藉着聖餐嘅餅同酒，堅固我哋信心，洗淨我哋嘅，用寶血洗淨我哋嘅罪，等我哋罪得赦免。係啦，而洗禮又係同一樣，藉着水同埋我哋嘅信心同埋神嘅話語，又係洗淨我哋嘅罪。咁呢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嗰個嘅特殊恩典喺裏邊嘅話，所以有一個問題啦，基督徒我哋如果信咗耶穌嘅話，應唔應該洗禮啊？應唔應該洗禮啊？大家應應該洗禮。應該洗禮。呢度係咪大部分人都已經接受洗禮噶啦？但係準備接受洗禮啊？洗咗禮啊！洗咗禮啦，洗咗禮嘅舉舉手先，喺裏邊俾我睇下，邊個洗咗禮噶啦？哎，大部分都洗咗禮噶啦，呢邊嘅話，有冇人喺裏邊嘅話係已經有嗱領緊聖餐嘅？領緊聖餐嘅有幾多個啊？喺裏邊嘅話都有啊，都有好多領緊聖餐呢邊嘅係啦。所以如果你哋有啲係未舉手嘅，我睇唔晒，因為人數比較多呢邊嘅。如果你哋係未洗禮或者未領受聖餐嘅話咧，或者洗咗禮仲未領受聖餐嘅話咧，咁就要準備我哋個心去接受神呢份嘅救恩，跟住就接受洗禮，然之後
我哋就可以去到神嘅面前去領受呢一份嘅聖餐禮，使到我哋可以得到神俾我哋呢一個嘅恩典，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可以係嘛？好，咁我又再向下一個頁去講啦。咁啊，因為要講4點，咁我睇住時間，希望1個鐘頭之內裏邊能夠盡量4點都掂到啦。咁而家8點40分喺裏邊。咁咧下一個咧就係唯獨聖經啦，喺裏邊嘅話，呢一點就唯獨聖經。唔好意思啊，應該黃色。Scripture only， 人明白得救係全憑咩咧？神嘅話語，聖經嘅啟示。好啦，聖經係乜嘢嚟噶？或者咁樣抽象啲問大家，聖經係咩嚟噶？聖經有冇可話俾我知？上帝嘅話咯，上帝嘅話喺裏邊嘅話，聖經係一本豐富你生命嘅書喺裏邊嘅話。好，咁啊呢度講聖經嘅幾個獨特性喺裏邊嘅話，幾多人屋企係有多過一本聖經噶？讓佢嘅多嗰本聖經，我都覺得好多。聖經而家難唔難買到啊？聖經難唔難買啊？應該唔難買，係咪啊？你明啊？個個人都會屋企最少都係好容易有到中文嘅聖經啦、英文嘅聖經啦，或者其他版本嘅聖經啦。咁我話仲有手機有聖經啦，係啦。聖經咧講幾個獨特嘅地方俾大家知啦。佢嘅寫作獨特就係佢由66位作者所寫成嘅。大家知唔知啊？有冇第一次聽啊？知唔知係其實60唔係60位，多過40位，講錯咗。66本卷書，66卷書，40位作者，40位作者聯合所寫成嘅喺裏邊嘅話，咁呢個嘅語文上邊咧，佢就有亞蘭文啦。有舊時嘅希伯來文啦，有希臘文啦，各種嘅語言去寫成嘅。咁你估下翻譯上邊嘅話，你估聖經今時今日喺世界上翻譯咗幾多種語言啊？啦，大家估下，喺裏邊嘅話，隨便估得嘅，有幾多個語言係喺裏邊嘅話，你覺得係聖經有幾多種語言啊？好多種語言啊！你講得出有文字嘅語言，都已經翻譯咗有聖經噶啦。銷售上邊，聖經係全世界最高銷售嘅書籍，即係已經係出版到冇一本書多過聖經啦。而功用上邊，聖經就係使到人能夠認識上帝，告訴我哋與上帝親近嘅方法喺裏邊。如果一個人要認識耶穌基督，要認識呢位上帝，最直接嘅方法，有冇人可話俾我知係靠乜嘢呢？睇聖經，係啊，就係睇聖經，因為聖經裏邊就係記載咗耶穌在世嘅事蹟，記載咗耶穌點樣為人釘十字架，呢個救恩係點樣，亦都記載咗好多點解我哋用信心就可以去認識到神，去嚟到神嘅面前。嗱，我問一問你哋啦，又岔開翻另外一樣嘢啦。如果其他嘅宗教喺裏邊，嗱，我隨便講一個民間宗教，我唔係特別講佛教添啊，淨係講民間宗教。如果民間宗教裏邊，我哋中國人裏邊嘅話，你要能夠下一世輪迴做翻人，請問要讀邊一本經書呢？聖經。聖經係咪佢係唔會輪迴噶嘛？係咪？係啦，我話應該會輪迴。民間信仰裏邊，如果你下一世想做翻人輪迴嘅話，你可以讀咩經啊？佛經。唔識佛經啊，佢係咪講？佛經啊？邊一本啊？我唔知喎，我未讀過。經啊？啱唔啱啊？所以我想問呢樣嘢，如果你又想避免下一世唔想做豬、做狗、做畜生嘅話，咁又應該讀邊一本經呢？唔知啊，係咪啊？真係唔知啊！連佛經邊一卷你都唔知道。咁所以問，如果一個人話我係佛教徒，或者我係相信輪迴，我亦都唔想下一世做豬做狗，想下一世做翻人嘅話，你連讀邊卷經你都唔知。但係如果喺聖經裏邊嘅話，你想知道耶穌嘅事蹟，聖經裏邊嘅新約有邊4卷福音書係講關於耶穌噶？大家講唔講得出啊？有邊4卷啊？四福音、
係啦，馬太福音、馬可福音係啦，馬太福音、馬可福音、路路加福加福音、約翰福音，約翰福係啦，音，即係你幾唔識都好過，你一講得到福音書，你就知道呢4卷福音書裏邊一定係講關於邊一個啊？耶穌。耶穌。所以話聖經個獨特性係點啊？佢能夠清楚指出救恩嘅方法係乜嘢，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所以喺裏邊嘅話，我哋個信仰係有根有基，就係呢樣嘢，係有經可查。而有啲喺裏邊嘅話，好多時候民間信仰就係點啊？邊個人講嗰套，你咪信嗰套咯。你信嗰個人講嘅咋，你自己連嗰本經都可能冇睇過，所以嗰啲就叫迷信。所以呢個係唯獨聖經嗰個嘅重要性喺裏邊嘅話，好，我就再落去我嘅 slide 下邊啊。跟住有個金句就係提摩太後書3章16節，聖經是上帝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上帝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嘅善事。喺裏邊嘅嗰個係個益字嚟嘅，裏邊嘅話係我打翻去，係啦。所以咧喺呢邊嘅話咧，我哋知道上帝嘅話語，聖經係上帝所默示嘅。默示我又講過係呢種噶，係好特別嘅。乜嘢係上帝所默示嘅？默示呢個字中文咩意思啊？默示，我喺允許係啦，我係啊，好，我喺正道度有提過嘅默示喺裏邊嘅話，默示係唔係上帝捉住摩西隻手啊，捉住邊個隻手，跟住就叫個默嗰啲字出嚟，係咪咁嘅意思啊？默書嗰個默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唔係，係上帝嘅啟示，俾寫落嚟嗰個作者寫低上帝要寫嘅話語，唔係一個字一個字，上帝捉住我隻手跟住默出嚟，係上帝將呢一個嘅啟示俾呢位嘅作者，而佢透過見到嘅事跡，關於耶穌啦，或者佢喺舊約裏邊嘅話記載嘅事情發生嘅事，然之後上帝容許呢啲嘅話語喺呢啲我哋叫做執筆人嘅身上面，佢就記咗落嚟。我哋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作者，因為作者就代表咩呢？係呢本書嗰個嘅原本個人係咪啊？但係其實聖經嘅原本嘅作者係邊個啊？係上帝啊嘛。上帝，所以其他所有嘅人都係一個咩啊？執筆人，就即係咩啊？佢只不過係執住支筆，將上帝要俾佢嘅話語託付俾佢，然之後寫落嚟。我睇大家裏邊咧，都應該有人有聽過呢個行業噶啦。以前喺香港裏邊喺街頭咧，有啲人咧就係會幫人寫信，因為有啲人唔識字啊嘛。知唔知有咁嘅行業啊？喺街邊度幫人寫信嘅，有冇聽過啊？有係啊，幫人寫信嘅。咁寫信嗰個人就會根據咩啊？你同佢講嗰句嘢，跟住就點啊？寫翻出嚟，跟住就寄出嚟喺呢邊噶。咁寫信嗰個人係咪作者啊？唔係啊？邊個係個原作者啊？講出嚟嗰個，講出嚟嗰個。所以聖經嘅原作者係邊一個啊？耶穌基督就係上帝啦。而其他嘅聖經作者只係一個嘅執筆人，執筆人就係呢個意思喺裏邊，得唔得啊？可唔可以啊？即係用啲簡單嘅例子，等俾大家可以明白聖經裏邊嗰個真義喺裏邊。好，咁就我又快少少去埋，係最尾一個啦，唯獨基督啊，最後一個就係嘅意思就係人與上帝和好，全係因為耶穌基督嘅功勞。唯獨基督，耶穌基督係邊個啊？我哋呢度一陣有得呢個好重要。神嘅兒子，仲有咧？上帝創世主，創世主係啦。嗱，我哋個頁數裏邊嘅第26頁第16題就問呢個問題啦。人稱耶穌是誰？你認為耶穌是誰？同一條問題啊。普通人以為耶穌係邊一個啊？普通人，我哋就普通人，呢個世界上面嘅人通常會以為耶穌係邊個啊？啲人成日講嘅話，
神的兒子。神的兒子，仲有冇其他答案呢？普通人喎，我喺呢邊個啊，即係例如你夫出去子，吓講啊，夫子，夫子係仲有咧。如果你今日出去條街度，隨便問一個人，你問佢，你知唔知耶穌係邊個啊？咁你覺得通常啲人會同你講咩咧？你問佢耶穌係邊一個啊？老師，仲有咧？先知，仲有冇其他答案啊？救世主，救世主係啦，好救世主啊！你哋啲答案都好，全部都係關於基督教裏邊嘅話。如果你出去出邊隨便問一個人，可能佢只會答俾你哋聽過話。哦，你哋基督教嘅神咯，或者你哋基督教所信嘅咯，係咪啊？係啊，佢只不過當你係眾多宗教裏邊嘅其中一個神，啱唔啱啊？甚至有人同我講話，基督都係偶像嚟嘅。係啊，嗱，如果你同一個真係有人咁同我講，基督都係偶像嚟啫嘛。如果你啱啱行過三藩市嘅黃大仙廟，咁你行出嚟，你問佢哋啲善信，問佢你知唔知耶穌係邊個啊？你覺得佢會點答你呢？可能佢同你講話同黃大仙冇分別嘅啫，係咪啊？係啊，你係偶像咯。係啊，你對佢嚟講佢冇分別嘅，但係我哋知道耶穌係邊一個啊？因為經文話俾我哋知係啦，你係基督，係神嘅兒子，係一個救世主，所以你哋答啲答案係答得好啱。所以我哋要話俾世人聽，同埋我哋所信嗰個係邊一個係好重要。我想問你哋啦，如果我哋所信嘅我哋唔清楚，我哋嘅信心就係乜嘢啊？迷信。所以我哋如果人哋問我哋所信嘅耶穌係邊個嘅時候啩，我哋答唔答得出啊？要答得出。我哋所信嘅係永生神嘅兒子，係基督。基督就係救主，即係耶穌咪救主嘅意思，救世主嘅意思。因為如果我哋答唔上呢，人哋就真係可能以為我哋係同信黃大仙、同信玉皇大帝冇分別嘅。所以我哋要講清楚我哋所相信嘅基督係邊一個啦。咁我哋知道基督嘅意思就係彌賽亞啦。有冇人係第一次聽過彌賽亞呢個字？但係以前已經有聽過彌賽亞呢個字啊？Messiah 英文係彌賽亞呢一個呢係舊約裏邊嘅稱呼受膏者，即係王嘅意思喺裏邊嘅話，係以色列嘅個名稱嚟㗎呢邊嘅話。而耶穌個名呢，就係拯救嘅意思。嗱，呢個就係耶穌個名嘅意思喺裏邊嘅話。咁所以我哋如果記住嘅話呢，耶穌就係一個救主，一個君王，亦都一個拯救者。咁我哋知道耶穌係嚟拯救我哋嘅。咁呢個呢，就係上帝透過主耶穌基督把救恩賜給罪人，這位救主耶穌啦，呢度要特別即係強調就係呢位救主耶穌為我哋釘死十字架上，背負我哋嘅罪，替我哋承受罪同埋刑罰同埋呢一個詛咒。所以當我哋去話俾人哋知我哋係一個基督徒，我哋心裏邊有耶穌有基督嘅話，我哋要講得出我哋所信嘅基督係邊個呢？就係神嘅兒子，呢位救主係為救我哋而釘死喺十架上，背負我哋嘅罪。佢唔係淨係為咗釘十字架咁簡單，佢為背負我哋嘅罪，然之後從死裏復活。佢唔係就係死咗，如果就係死咗嘅話，亦都冇意思。佢背負之後，因為佢係神嘅兒子，所以佢裏邊嘅話，3天之後佢能死裏復活，宣告佢係得勝，有復活嘅能力喺裏邊。所以羅馬書3章23、24就係因為世人都犯了罪，虧缺了神嘅榮耀，如今卻無神嘅恩典，就係因耶穌基督嘅救贖，我哋就白白稱義啦。即係呢幾段呢，都係一個好核心嘅信仰，話俾我哋知道，我哋所信嘅呢，就係耶穌基督嘅救恩，耶穌基督嘅恩典，使到我哋能夠得救嘅。咁呢度呢，就係仲有一段好重要嘅經文啦，就係《使徒行傳》嘅4章12節啦。喺呢個世界上邊，除咗信耶穌，我哋仲有冇第二個方法可以上天堂啊？冇。邊度有個經文呢？就係呢一節啦。
除他以外，別別無拯拯救。救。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嘅名，別我哋可以靠着得救。嗯，耶穌講嘅就係耶穌話：我就是道路、真真理、生命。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哪裏那裏去。俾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耶穌就係呢個道路、真理、生命啊！除咗佢之外，冇一個方法，冇一個人可以帶到我哋去到神嗰度，父即係知道上帝喺裏邊噶。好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又翻翻轉頭啩，從來有冇人聽過拜呢個嘅灶君，或者拜呢一個嘅土地公喺裏邊嘅話，個土地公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你拜我就能夠去到天堂度。有冇聽過咁樣講噶？冇聽過。冇聽過。有冇人聽過話拜財神你就可以有生命有真理？冇聽過。拜財神都係想發達嘅啫呢邊。所以俾我哋知道嘅話，如果你拜嗰個神，只係俾你一種嘅貪欲，滿足你而家個需要，呢個絕對唔係一個真神，而你所相信嘅一個迷信，因為你所相信個對象錯咗。所以唯獨信心呢四個維度裏邊嘅話呢，嗱，我翻嚟裏邊好重要嘅一個點裏面，將嗰四個維度再數多次俾大家睇。係啦，呢四個維度，唯獨信心、唯獨恩典、唯獨聖經，係啦，唯獨基督，呢四個維度喺裏邊嘅話呢，係我哋嘅信仰基礎裏邊。因為呢四個維度呢，係話俾我哋知道，所有嘢都係關於咩呢？耶穌基督，關於上帝嘅話語，關於上帝俾我哋嘅恩典，關於我哋嘅信心，就係擺喺基督嘅身上邊，使到我哋能夠得救。四個維度，其他嘅宗教或者其他嘅方法，其他任何嘅嘢，冇一樣嘢係能夠俾到我哋有確實嘅救恩，冇確實嘅確據，知道我哋能夠有一日離開呢個世界嗰陣時候，可以去到神嘅面前，唯獨靠着呢四樣嘢。咁呢，我今日呢就停喺呢度，留翻5分鐘俾大家去整理一下，有咩問題同埋有乜嘢嘅補充。咁Gary 長老同埋Daniel 長老，咁請你哋作出適當嘅補充喺裏邊。我可能講得比較快喺裏邊嘅話，靠你哋啦。都唔係啊，都講得好清楚啊，即係講到好清楚嘅呢個四個維度。咁Tom 長老喺我哋嗰個主日學班都成日都次次都差唔多提住啲，即係可能唔係咁重點啦，即係唯獨即係基督徒嘅基本嘅真理都要呢四個維度啊，好似提醒我哋啦，即係我哋係信耶穌，即係唔係話靠呢個真係行為，亦都唔係話靠呢個功德。好多人都話即係要靠我哋嘅信心咯，要靠我哋嘅恩典，主耶穌嘅恩典咧。最緊要頭先佢講到，我哋要唯獨我哋嘅聖經，呢啲聖經神嘅話語裏邊好多嘅話語都係俾我哋有呢個救恩嘅啟示，全部都係呢度。咁唯獨基督就係最後呢個咧，就係我哋要與人和好，就係一定要有基督嘅向我哋即係當。咁你阿 Tom 咗成日提我哋講即係仲就係一樣嘅，佢有唯獨係上帝嘅榮耀啊！呢個榮耀上帝，榮耀上帝係唯獨榮耀上帝，係仲有一個即係多數多人都係講呢四個啦。咁我哋基督徒咧就應該就係要榮耀上帝，榮耀真係呢個人。我哋人生嘅目的歸上帝，尤其是基督徒一定要榮耀上帝。咁呢5個都係俾我哋喺基督教信仰裏邊嘅基石啦，可以叫做啦，同埋強調我哋嘅核心啦，即係信仰嘅核心啦。俾我亦都係我哋仲要就因信稱義，仲要有信心嘅啫。神在信心好多人先講輝講到好多嘅空氣嗰啲嘢，嗰啲係即係普遍都會俾我哋嘅，但係我哋咧就係要獨有嘅，要我信咗之後，我哋要即係要歸入我哋嘅基督徒啊，即係洗咗禮先至去成為神嘅兒女，先至有呢咁嘅福分啦。好好提醒我哋啦，我哋記住呢四個用信心。OK， 多謝 Gary 長老。Daniel 長老咧，補充一啲。呢個都係
今日我哋所聽嘅咧，都係好基本嘅信仰。如果有人問你點樣信耶穌啊？點解信耶穌啊？你信耶穌係點解啊？你信乜嘢啊？你淨係靠住今日你所講嘅咧，你其實可以答到最基本嘅答案噶啦。咁所以我哋如果能夠記住呢今晚所讀所聽過，隨身裝備啊，咁啊，你又可以同人哋分享你嘅信仰。人哋問到你基本嘅時候，雖然你冇時間完全或者冇所有資料去答晒好詳細，但係你都可以藉着呢啲嘅咧，就同人哋分享啦、見證啦，亦都對自己每日都能夠可以知道你自己信乜嘢。謝 Daniel 長老，有冇其他人有問題或者想搞清楚啲地方嘅？可以即刻而家仲有1-2分鐘嘅時間，大家講講，咁我就做一個總結喺裏邊嘅話，有冇啊？有冇問題啊？大家係咪全部都明白晒啦？喺裏邊嘅話，好叻啦，係嘛？大家都係非常之犀利。嗱，咁我咧就總結一句，呢4個維度裏邊真係總結一句。呢個總結嘅就係咩咧？唯獨基督就係呢個我哋信仰嘅信心嘅對象。唯獨基督就係呢個信心嘅對象。靠着讀聖經，我哋就知道呢一個恩典，得唔得啊？一句說話將呢4樣嘢串埋一齊就係，我哋係唯獨基督，就係得唯獨基督，冇其他方法。唯獨基督，靠住我哋嘅信心，信呢個嘅基督，藉着睇聖經，我哋就能夠明白呢個嘅恩典，得唔得？咁啊容易啲俾你哋去記，同埋去一句說話咁講出嚟俾人哋。人哋問你信咩噶？我就信呢一位基督嘅啫。我個信心對象就係呢個基督啦。我哋讀咩經噶？聖經裏邊話俾我哋聽有呢個恩典。咁人哋同你講嘅時候，你起碼有一句可以同人哋講翻裏邊，好唔好啊？可唔可以啊？好唔好？好。咁啊，有請 Gary 長老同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禱告啊，好嗎？好啊。我哋低頭禱告。我哋個天父今日讚美你，俾阿輝傳道都係好清楚講到呢個4個維度。我哋要有信心啦，我哋要我靠住基督啦，亦都係靠住基督嘅恩典啦。最緊要就係我哋要唯讀聖經啊，就係我哋要每天嘅要學習我哋嘅聖經裏邊嘅話語啦，俾我哋能夠更加活像呢個活喺世上面，能夠將呢個福音都係廣傳啦。求主都俾我哋力量咧，人嘅能力都有限啊，就係我哋知道。頭先阿輝傳道講得好清楚，我哋唯獨基督，真係我哋我哋嘅唯一嘅出路啊，嘅道路就係主嘅，就係我哋嘅唯一嘅中保同埋呢個救贖。呢啲唔係到話教皇啊嗰啲教會嘅權威都可以做嘅，呢個係基督先可以做得出。求主都繼續仰望你啦，俾我哋能夠繼續嘅每天嘅都能夠靠住咗基督嘅恩典咧，俾我哋響任何一個工作上面啊，或者喺個家庭裏邊啊，或者喺我哋嘅呢啲朋友裏邊啊，都能夠榮耀基督啦。我哋即將散你嘅時間咧，俾我哋有呢個好好嘅睡眠啦。聽日有聽日嘅工作啊，我哋咁樣祈禱，奉教主耶穌得聖名而求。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嘅時間。Good night，好嘅，拜拜。Thank you，Good night。Thank you。拜拜。